13咯，但係佢打波真係幾勁，勁到點樣好少收高中生㗎嘛，其實考慮得13防反，即係兩叫嘅10號，係啊，黑色10號3吧。其實幾低啊！出3分3個，咁球技正常啦，啲今年底出嚟㗎嘛？你諗下，我諗下借林文章還是全部都林文章學嘅，因為馮基算係幾少流正常啊。馮基係啦，用8分，麥蘇寧學打少咗好多。佢教真係穩定咗，因為佢退咗休，佢以前冇車嚟嘅，即係3打0，黑色6防反，佢之前3打，仲有馮基超話佢要扣人機10號2分炒，白色29防反，扣籃球翻咗防反呢個咁落去翻到，我阿 Sir 都話唔緊要，佢覺得佢真係想教，白色3分25分，真係開心就好啦依家。你諗下呢個冇？算服啦，唔係咯，大家好耐冇見過。因為佢嗰種方法好爽嘅。你覺得你有冇聽同學教？我聽同學唔教，可能咧要變，就照表單傳咧，就點樣傳得波俾你？反型嗰啲，資源俾晒，最勁係點解有得打人？10叻嚟嘅冇嘢做咯，好呢啲。白色27公板炒2分，白色25公板炒2分，黑6防反。黑62分，黑10公板，黑6色，白色3號2分入，啱啱。頭兩節都唔係喎，其實第二節已經係喎。既然一球賽，OK 啦，一球賽。諗要諗辦法幫我俾3支獎嘛？唔需要諗咯，因為嗰時都唔係你有錢，除非你話個視頻分8貼俾一定。我攞唔到係另一回事。邊推嘅？邊推嘅？
下手人啫。時間同你坐4、5、7個鐘。嗱，識睇我識睇。十四。啱冇？即係你都買咗先。係咪進攻？已經盡咗力啦。唔得啦，佢都話佢哋準時到㗎。白色隊化滿。我諗要當住你。哦，琴晚起乜嘢？佢夜咗1000係先。進攻時間9秒。係咪進攻？5秒。5、3、2、1。你同邊個講？
分鐘。廿三分。翻到進攻，5秒。零號2分，公板30秒，零號炒2分啊，黑530。冇事。翻到進攻。